喺個獅子中間啊！好走喎，走啦我哋走，差唔多啊走。誒有拉拉嘅喎，呢個好紅。呢個冇可能有拉拉喎，呢個係老公嚟㗎喎。公嚟㗎。唔好玩喎，我而家先至。有毛。我其實我以為獅子公有，我都要兩隻打交。得啦嘛。嗱，嗰啲就打嘅。拜拜。佢玩緊啦。係啦，呢兩隻。喺呢邊呢邊。哇，後面有啊，後面有兩隻大啊，哇，好型啊！係啊，佢想打架車，佢話唔好搶嗰個。有冇錄低咗？個 friend 係啊，我 friend 嚟嘅佢係。呢個好欣，好可愛啊！點啊？哎呦！睇睇，佢用睇啊，走啊！我飛影埋先，好。好得意啊！係啊，背脊瞓緊覺好得意。特別節目都睇埋，真係。我最好笑係嗰下啦，真係啊！好得意啊！即係用隻腳嚟食嘅，唔係用個鼻嚟食嘅。我覺得好食咩咁樣？好啦。點解可以泰國嚟香蕉嘅？哎，好得意啊！呢隻行啦行啦。好善良喎。係啊係啊，冇錯。呢個個樣好善良。係啊，好似笑緊咁啊！老阿爸，好可愛。係好似一個好人我再嘅。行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係你睇呢啲工作人員都唔驚啊，乜㗎？照行。唔係啊，我。係啊，好香蕉啊！我記得我係香蕉㗎，去泰國。係咪有劇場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其實係嘛？所以我好啊，好近距離，好開心啊，嗰個感覺咧。係啊。係啊。好，媽媽睇犀牛。點解你覺得佢好？犀牛好恐怖嘅樣，好似成象唔係喎，好似大隻佬喎。好似隻牛仔嗰個咯。好似變咗。你知唔知做咗 gym 㗎？好似牛嚟嘅。犀牛嚟㗎，牛嚟嘅。係啊，我呢邊啊呢邊。係啊，佢呢邊全部都係犀牛，擺晒呢個位。大隻。係啊，啊個樣啲牛皮我望係好硬㗎，我覺得好似接皺摺咁啊。哎，好大隻。哇！呢啲。佢個角俾人過咗定係乜嘢？冇得好過嘅。近睇嚟，快啲，呢度夠唔夠？個樣即係個樣真係好似瘦狗大隻豬咁樣。哎呀，阿媽媽你嗰邊見到影相。咩啊？有條長頸鹿。犀牛係咪真係牛嚟？哇！佢望上我喎。有一個影長頸鹿。野馬嚟㗎。啊！佢飲水唔飲。我呢隻住啦。哇！咁大隻，快啲快落㗎。好啊好啊。伸直你條頸。係啊。快啲伸直你條頸，伸直你條頸。大隻直角嚟㗎。直角，哎呀，哇！好正啊佢，同我哋打招。Hello。走啦！哇！影得晒，完全影得晒。好得啦，喂，斑馬仲近啊！係斑馬。樣係咪呢個菱角就係呢隻啊？係啊。係啊。有藥材大隻。一齊啊！周圍都有個好近喎。可以。可以做嘢。係啊。長頸都好近啊！我可以睇佢擺個姿勢俾你影啊。媽媽，你嗰邊好得意啊！羚羊 ，hello。Hello，突然好靚喎呢度，係啊，係爸爸見到晒啊，我咪見到晒，係啊，見到有冇襲擊我？啲隻嘛，咁慢慢做零人襲擊人嘅咩？咩？都會㗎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唔睬我，梅花鹿，梅花鹿大遷徙啊咩事啊？係啊，走過嚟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大遷徙。好得意啊佢，係真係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其實我中意呢隻細細隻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好似佢得意。有犀牛喎，哇！佢呢片嘢好鬼高。個分別係咪公同乸，定係小朋友同大人啊？啱啊，有角有角係公。係有個係公。我哋打交。哦，係喎。爭佢。哇！後面有啲成隊車，有成隊班。即係佢公同乸唔可以黐埋一齊嘅。大穿晒喎就。好得意啊！係喎，佢做得幾好啊！哇！犀牛喎又係。行得快嘅你。左邊睇完右邊。係睇過，因為頭先經過，而家反轉啦，所以佢唔睇。